有位 fans 想揾你簽名，簽喺張 memory card 上面。留翻一個位俾阿信。唔係大黑，佢哋喺。咁佢俾翻3張上嚟。呢個睇錯。算唔算係 fans 啊？算唔算係 fans 啊？OK。得，唔該。喺度。俾我㗎，呢兩本都有。係啊，俾你㗎。呢個你有冇睇 video？我咯。我負責影短片啦。仲有，跟住咪剪接咗之後拎上去俾大家睇咯。即係證實係好有心啊！哎呀，唔緊要。嗰陣時都係12歲啫，真係。而家16歲。嚇，老咁多年啦，咁快死咯！咁你證明你係知心又年青啊嘛？呢個俾你嘅經，我俾你嘅，呢個係經俾你嘅。揀咧，好難揀啊！咁今日有啲咩感想啊？今日係咪10個鐘算唔算係好辛苦？又唔係好辛苦嘅，不過隻眼就但係今次一次過見到咁多影友，係咪你好少接影會嗰啲活動？我第一次接影會，我之前咁啊，同埋啲影相嗰啲，我都未試過接影會。咁今次嘅感覺你覺得點？OK 嘅都。會唔會再接㗎？其實要睇機緣啊。睇點啦？我哋希望你會再接啦，就有機會影你啦。OK， 好耐冇接影會咯喎，有咩感覺啊？一接就10個鐘喎。係最長時間嘅呢個影會，但係都好開心，因為有好多靚衫就又見到好多唔同嘅人，咁個景又好靚，所以係好好嘅其實未來日子會唔會再接呢啲影會啊？其實唔會。所以今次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喎。係啊。嗯。睇4月草啦。哦，OK。